大家好啊，又係我 Grayson 啊。近排嘅成交咧係咁升咧，二手市場咧終於開始回暖啦。咁有見及此咧，我就準備咗好多單位去介紹俾大家。今日最重要係乜嘢？介紹一個一房單位俾大家。點解係一房單位啊？嗱，大家可能近排都有見過啦，啲細單位啦、開放式啊、一房啊，嗰個租金咧都升到叭叭聲啦。呢個時候你想揾租都特別難啊！嗱，所以如果呢個時候你趁低吸納買個細單位收租，一定和味。所以我哋轉頭介紹咗一房單位，你真係唔可以錯過啦！嗱，我哋即刻去望下啦。大家睇完覺得點樣咧？呢個一房單位高層，仲要有埋海景，真係正啊！呢啲收租咧就真係可以收得比較高啦。嗱，如果你對呢個單位有興趣嘅，即刻嚟揾我啦！我相信呢個單位應該好快走噶啦，所以事不宜遲啦，真係揾我啦！嗱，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